點解你哋啲作文唔高分？因為你哋筆下面嘅人永遠都係一個紙片人。你哋講個陳婆婆咁先算啦，陳婆婆很蒼老，呢一啲叫做最低級嘅寫法已經算好啲添啊！你有啲人直情講呢個都費事啊，見到一個婆婆咁就算㗎啦嘛。所以啦，我想你哋學嘅方法，用人物描寫手法去突顯我哋嘅形象。有4種嘢可以突顯嘅：肖像描寫，即係佢個樣；心理描寫，即係佢諗嘅嘢；行為描寫，佢做啲乜；最後佢都會講嘢㗎嘛，説話。你想像一下，你行下街，突然間見到呢位靚仔，佢有2個比較特別嘅地方，就係佢嘅肖像，即係佢個樣特別，同埋佢嘅行為特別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試下抽呢度出嚟，去到描寫下佢咯。有一天，當呢個風華絕代嘅袁 Miss 行緊喺條街嘅時候，突然走來一名外國的男性，開始描寫佢啦。用猥瑣的笑容，目不轉睛地瞪着他，嘴角泛起一絲鹹。我哋平時唔會寫鹹濕㗎，嘴角泛起一絲不懷好意的笑意咁樣。呢個就叫做一個肖像嘅描寫啦。佢嘅表情話咗俾你知，佢就喺度不懷好意咁望住袁 Miss 笑，係咪？咁我哋就抽取咗佢嘅肖像出嚟，你哋寫出嚟嘅嘢先會有畫面咯。